我去比利時交流嘅時候啦，咁其實全班得我一個 exchange student 嘅，咁所以其實嗰時我都覺得係好孤獨嘅咁樣咯。但係隨住時間即係一路過啦，我就覺得我唔可以咁樣繼續落去啦，因為我覺得我唔想嘥咗呢一年咁寶貴嘅機會啦，所以我就開始主動去踏出自己第一步啦，多啲同佢哋傾偈啊，問佢哋嘢啦。呢一年嘅交流入邊都突破咗自己啦，同埋自己更加有自信同外向啦。咁所以我覺得 AFS 其實可以作為一個好好嘅平台，俾我去實踐呢一啲我學過嘅嘢。所以我都好希望可以借由我喺呢個 Intercultural Fair 做 MC 呢樣嘢，將呢一種機會都可以介紹俾更加多人嘅認識，啟發佢哋勇敢咁去面對新嘅挑戰。德文嘅你好係 Hello， 一齊講。咁我去咗巴西交流10個月，都了解到佢哋嘅生活。屋企咧就係一個男士去主導擔當嘅。有一次經驗咧，就係屋企要大翻身，巴西爸爸咧就捉埋我一齊咧幫手遊嘅，就教俾我咧就係作為一個男士過到去咧係應該要顧家啦，去解決屋企上嘅問題嘅。啟發咗我咧，就翻嚟香港之後咧，都學咗一個屋宇水喉嘅中工維修課程嘅。呢個技能咧係可以幫到我喺屋企維修啦，可以幫到人之餘都可以幫到自己嘅。我其實喺2006年去美國交流嘅，咁我諗嗰年對我最大嘅啟發就係美國本身啦係一個都好 open-minded 嘅社會啦，咁大家都好擅長同其他人溝通，咁我覺得呢樣嘢其實對於將來啦，尤其是我而家喺銀行做 marketing 啦，都係好需要你係有一個 open mindset 啦，容易同其他人溝通啦，咁亦都係會接受好多唔同挑戰嘅。咁我喺美國嗰度咧就係學識咗點樣去面對唔同不確定性啦。我參加咗 AFS 呢個計劃，差唔多超過有30幾年啦。當一個陌生人喺你屋企住嘅時候，嗰個影響真係好大，眼光真係闊咗嘅，了解到大家雙方嗰個有啲咩唔同，互相學習。咁以前我仔細咧就會要日日好早起身煮早餐啦，但係自從哥哥嚟到之後咧，咁佢就自己起身學阿哥哥咁樣自己食早餐咁啊翻落，咁我舒服咗好多。AFS 就係其實佢唔單止係一個升學嘅渠道，佢更加係一個可以改變到年青人嘅一啲想法啦，建立佢哋世界觀嘅一個非常良好嘅機會嚟嘅。我亦都好希望啦，可以用到我本身嘅技能啦，喺 marketing 方面啦，令到更加多人認識 AFS 呢個機構，等佢哋喺建立佢哋將來條路嘅時候，都有多一個良好嘅選擇。AFS 本身佢嗰個核心價值觀好好，佢唔係一個優才計劃，佢反而係訓練一啲小朋友咧點樣出去獨立啦，培育呢個細路嗰個獨立思考咧好好啊！所以我都希望能夠延續到呢個咁樣嘅核心價值，令到啲青少年有一個人生目標啦，同埋獨立思考呢個好重要咯。我係 AFS。我係 AFS。We are AFS。